玩踢毽啊！不過我哋都冇錢買毽，我哋自己整咪得啦。我哋去邊度換羽毛啊？我哋捉啲蟲仔同個雀仔換羽毛咪得啦。好啊，我可以用羽毛同你哋換蟲仔啊！依家我哋可以去同雀仔換毛啦！噔噔噔噔，你睇，我哋有4條蟲仔啊，同你換4條羽毛。我食完啲蟲先要問羽毛俾你哋啦。雀雀個心諗，唔使自己咁辛苦四圍去搵食，掹幾條羽毛就有得食啦。佢哋玩到天黑，要返屋企嘅時候，佢哋個個都想攞個毽返屋企喎。最後佢哋決定嚟緊嗰3日都去搵蟲仔同雀仔換羽毛。最後佢哋一人得到一個毽。呢隻雀仔因為一時貪懶，繼續用佢嘅羽毛嚟換蟲仔食。做呢一件事嘅時候佢又冇諗清楚後果。而家佢2隻亦都冇晒羽毛，再冇辦法飛起嚟去搵嘢食啦。箴言10章4節都有咁講：手懶的要受貧窮，手勤的卻要富足。